好，今日我哋嚟睇一套咧，係我哋一個港珠澳大橋上橋店隔離一個複式洋房。我哋呢個複式洋房咧，總層高係7層高嘅。我哋呢套房嘅位置係位於我哋呢個港珠澳大橋嘅上橋點呢邊，喺呢個位置就可以直接坐車翻去香港嘅位置噶啦。樓下呢度咧係我哋呢個小區嘅別墅。今日我哋睇呢一套房嘅話咧，係一個頂層複式，跟住送咗一個180平米嘅私家露台嘅喎。呢一個露台咧係非常之好用嘅，中意養花養草同埋養寵物嘅朋友嚟講係非常之好用嘅嚇。我哋左手邊呢一邊咧就我哋嘅九洲港碼頭，同埋我哋遊艇碼頭啦。呢邊可以坐船翻去香港、翻去深圳，係非常之方便。我哋依家呢一套房嘅話咧，係成個小區景觀最靚一套頂層複式。我哋呢一套房一共係有6間房，每一間房都係睇海呢一邊嘅景觀。我哋呢一套房嘅話咧，樓下咧就我哋海灣幼兒園同埋我哋嘅海灣小學。業主花咗150萬嘅裝修，係全新裝修，冇住過嘅。而且佢喺入邊仲裝咗電梯。我唔該，攝影師呢邊跟住我鏡頭入嚟睇下。依家我哋去2樓睇下。我呢一邊咧係有一個細細地嘅會客廳嘅，呢個會客廳咧大家可以做成一個開放式嘅書房，喺呢邊可以做一面嘅書櫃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陽光房，陽光房呢一邊咧可以曬衫啊、放洗衣機嘅地方，呢邊仲有一間房，呢間房咧都有一個大露台嘅喎，都係望海呢邊嘅。呢度係我哋嘅另外一間客房，跟住呢個係另外一個洗手間。每一間客房嘅視野係非常之靚，係望海，望我哋九洲港碼頭呢邊。呢邊係我哋嘅主人房廁所，做咗乾濕分離。呢度就係我哋主人房啦。我哋主人房嘅話咧係有2個窗嘅，個景都係望海呢一個方向嘅，視野係全部遮擋。中西廚嘅設計下，呢邊咧係我哋嘅西式廚房，跟住呢邊咧係我哋一個中式嘅廚房。然之後咧，業主喺呢邊咧仲設計咗一個吧台，平時同家人啦、朋友喺呢邊飲杯小酒，望住呢邊嘅海，都係一種享受下。我哋嘅1樓咧係設計咗有一個房間同埋一個公共衛生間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電梯位置，呢邊係我哋嘅樓梯位置。間房咧係好大嘅，係由2間房打通嘅，都係望翻我哋海景呢一邊嘅景觀。間嘅衛生間，業主花咗150萬嘅裝修，係1日都未住過噶。呢個裝修大家可以睇到係非常之舒服噶，簡約嘅，比較現代化嘅。